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灣區房譚亞東。今期視頻咧，我就嚟到中山坦洲呢度，拆解下呢個義豐名門，深度拆解下佢嘅一個樓盤嘅優缺點啊！依家咧加速推咗最新嘅呢個樓王單位啦，11棟喺小區園林當中嘅，同埋21棟咧樓花唔係現樓，呢個11棟咧就係現樓。咁咧，我哋先嚟講一講呢個義豐名門有啲咩優點缺點啦。我哋先講翻缺點先。咁咧，首先呢個樓盤咧，舊年咧就出咗一單嘢負面新聞啊，就係佢嘅車位嘅問題。車位咧最高咧得可以賣到17萬一套一個車位。咁咧佢呢個負面就影響咧比較大嘅。其實主要咧係影響我哋呢啲咧喺呢啲日常通勤常住有車一族呢啲人啊。對於港澳人士啊，或者上嚟退休啊，或者偶爾上嚟住一住咧，呢啲影響咧反而唔大嘅。係比較影響我哋呢啲咧，喺呢度買咗長期居住嘅呢個業主咯。咁咧，第二個就係咧，佢呢個小區咧係如果係買到靠東門呢一邊比較坦洲大道呢一邊咧，就可能會有些少嘅噪音同埋呢個灰塵嘅。如果係買到我哋東門靠住坦洲大道嗰邊嘅嗰啲業主咧，呢個咧都算係一個缺點啦。再講翻就係咧，呢個小區嘅一個樓間距嚟講，比較中肯少少。每一棟嘅前後樓間距咧，大概有780米左右，話算係優點又唔係啊。再講翻咧，佢呢個位置咧喺我哋小區南面嗰邊咧，仲有一大片嘅一個空地嚟嘅。咁嗰個空地依家係清理晒所有草皮啦，將來會起啲乜嘢咧？我哋暫時係未知。如果喺高樓嘅話咧，佢呢邊可能到時都會有翻些少噪音啊，同埋呢個灰塵啊。咁咧，再講翻就係咧，我哋呢個小區，因為咧一共分3期開發，一共有31棟，呢個密度咧都非常之高嘅，而且每一棟嘅話咧，佢嘅樓層都差唔多32層、33層，所以咧佢嘅密度相當之高。將來如果即係買咗呢度嘅業主，如果考慮出手嘅話咧，可能就會形成一種互相踩踏嘅一個現象喺呢度。不過依家目前係未有嘅。咁咧呢個樓盤咁多缺點，究竟有啲咩優點呢？咁依家我哋同你講翻下呢個樓盤究竟有啲咩優點。首先咧，住喺呢度行去隔離嗰度咧，優越城嘅話咧，我哋行路大概咧5分鐘就可以去到坦洲最大一個商場。如果係揸車嘅話咧，我哋去到華發商都咧路程大概係4.5公里，同埋去到珠海嗰個古村落北山大院嘅話咧，大概都係4.5公里。時間嘅咧，大概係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呢啲商業配套咧都比較完善嘅。如果中意行山姆嘅一個朋友咧，我哋呢度去到山姆會員店咧，大概係3.1公里，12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啦。呢個咧又比較方便少少嘅。頭先仲漏咗一個缺點冇講，就係咧，我哋呢個坦洲呢邊咧，主要嘅3甲醫院咧其實係冇嘅。最近嘅醫院，坦洲人民醫院或者要去到珠海第2人民醫院嘅話咧，都要6公里嘅一個路程，大概咧要去到18分鐘左右。如果要去到珠海嘅一個中大5院嘅話咧，9公里嘅路程咧，我哋要揸車咧去到25分鐘左右。呢啲對於退休喺呢邊居住養老嘅一個港澳人士咧，就冇咁好嘅呢一條啊。咁我哋再講翻佢嘅一個商業配套啦。喺我哋小區嘅一個東北位嗰個位置咧，就有一條夜市。咁咧呢個夜市嘅話咧，可以開到2點、3點、4點鐘。咁嗰啲瞓唔着嘅啲朋友咧，晚上肚餓咧，就可以落樓直接行去對面食下宵夜都得嘅。咁坦洲咧，仲有就係佢嘅夜生活文化非常之好。我哋食完宵夜可以隨便打車咧2分鐘就可以去到啲骨場嗰度按摩、揼腳、揼頭呢啲放鬆下都完全係冇問題嘅。呢個咧就係佢呢邊嘅一個優勢啦。咁咧依家我哋就上去上邊嘅一個樣板間睇下先。咁我哋依家咧上到嚟樣板間呢度，我哋係2梯4戶嘅一個格局啦。呢梯咧呢邊咧全部都係119平方嘅2戶對稱嘅一個戶型。呢邊咧我哋呢度咧全部都有贈送嘅，好似呢個入戶花園咧，我哋贈送咗3個平方。咁咧呢度第一間房咧，我哋贈送咗5個平方嘅。
面積。咁呢個廚房咧就比較長翻少少啦，但係咧比較方便，你一邊切菜一邊咧煮嘢食就比較好啊！我哋再睇翻呢個傳統嘅一個戶型，呢個咧呢邊就係朝南嘅，望出嚟樓間距咧可寬，唔會壓抑。呢啲樓咧自起身先舒服啊！如果樓間距太近，你望到人哋廚房又好、洗手間又好或者廳又好咧，嗰啲樓咧真係唔建議你哋考慮嘅。咁我哋過到嚟呢邊睇一睇先。呢一邊嘅話咧，我哋嗰個飄窗陽晚間電視咧都係打咗嘅嚇。咁咧呢度交樓嘅話咧會有一埲牆喺呢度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呢個就係呢個第2間房。咁咧入到嚟呢入邊呢度呢個主人房啊，都係 L 型嘅一個。呢度飄窗打晒，下邊呢度係贈送嘅一個面積。咁我哋呢個義豐名門呢個樓盤咧，綠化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樓下嗰啲綠化做得好多啊。咁咧我哋再睇一睇其他嘅一個樣板間先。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128平方呢個戶型，呢個戶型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誇張嘅。單我哋入戶門呢度入戶花園咧，就贈送咗7.5平方嘅一個面積，再入到嚟呢度多一間房咧，呢度贈送6個平方嘅一個房間，呢個完全贈送嘅嗱。咁呢度咧我哋做咗個展示，即係咧做咗呢個落地窗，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呢個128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啊。咁咧呢度咧我哋交樓咧係有埲牆嘅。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廚房，我哋廚房再過嚟呢度咧，呢啲我哋做咗玻璃嘅一個展示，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其實咧喺大陸住咧，依家咧買樓嘅人多數咧都係買呢啲咧大面積改善型嘅啦。喺大陸住咧一定要買，有能力嘅話一定要買南北對流、雙對流採光嘅呢個戶型。因為呢種戶型咧喺大陸住起身咧先至舒服，而且咧最重要嘅咧佢係前面至少咧50-60米以上咧樓間距係視野要寬咧，呢啲住起身先舒服嘅。呢度咧我哋做咗一個陽台一個風窗啊，可以轉一圈鏡頭轉一圈睇一睇呢個格局非常之大嘅，呢個128平方南北對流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個房間睇一睇先，左手邊呢邊。第一間房咁咧，飄窗咧，我哋開發商已經幫到打咗噶啦，已經打咗噶啦，可以睇一睇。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呢啲標配啊，呢啲就光線都幾好嘅，又有窗，我哋做咗嗰個紗窗又有窗，非常之好。咁咧呢度有另外一間房啦，呢間房採光都 OK 嘅。呢個兒童房、BB 房啦，咁咧最重要咧就係嚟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咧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衣帽間。最重要咧呢邊咧我哋做咗270度嘅一個採光。最重要咧飄窗呢個面積咧我哋已經打晒。咁呢個原本嘅飄窗咧就係贈送噶啦。呢個咧就係128嘅戶型，我哋再去睇一睇其他戶型135。咁我哋嚟到呢個136平方嘅呢個戶型啊，又係南北對流嘅。呢個咧贈送面積更加多，入到嚟呢度就贈送咗8.7平方嘅一個面積。咁呢度入門嘅第一間房呢度咧贈送7個平方嘅一個面積啦，而且佢嘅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戶型咧就有啲斜斜地嘅感覺。我哋可以做個書房、瑜伽房、麻雀房，咩房都得嘅。嗱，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大平層呢個開間南北對流，咁嘅採光都依然非常之靚嘅。其實喺大陸買樓真係要買就買呢啲咧，樓間距足夠寬嘅，視野足夠寬，望出去100幾米嘅一個樓間距，住起身先舒服。唔係嘅話，大家樓望樓，你望我，我望你咧，咁住起身就非常之壓抑啦。好似呢啲咧。非常之正啦，南北對流一個戶型，每一個都起碼有80平方以上、80米以上嘅一個樓間距，望到前後一個花園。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廚房。
呢個廚房夠大啊，L 型嘅一個廚房，3開門冰箱咧都完全冇問題嘅呢個。咁咧依家我哋見到嘅就係呢個交樓標準，你所見到嘅所有嘢，到時我哋交樓咧全部都會有嘅。呢個咧又係我哋公用一個洗手間啦。咁呢間房呢個飄窗咧，我哋就可以做個榻榻米。上邊呢度嘅話咧，我哋就冇打咗嘅呢個開發商。咁咧再過到嚟呢邊，呢個咧都冇打嘅，到時咧要嘅話自己打就可以嚇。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嘅話咧，我哋入邊做咗個好大嘅一個衣帽間喺入邊嘅。啊，呢度咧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咁咧 L 型嘅一個採光啦。啊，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 L 型嘅採光，非常之靚。呢啲住起身就非常之舒服啦。有條件嘅話咧，可以考慮呢一套。呢套嘅話咧，首期10萬蚊起就可以嘅啦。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直接電話 WhatsApp 聯繫我，或者加微信，我發更加多詳細資料俾你。